喂，hello 觀眾，大家好，我係 Trace 啊。咁今日我哋就嚟到青衣長發梅望嘅分店啦。咁有觀眾就喺上一條片留言就報料，就話呢間分店做埋今個禮拜就執笠。咁二話不說，我哋即刻過嚟同大家睇睇佢嘅最後一面先啦。話說呢間應該係我暫時揾到最辛苦嘅間分店啊，因為唔識路啊，第一次嚟嘅話真係幾難揾啊。匿埋喺屋村商場入邊啦。咁一樣同大家行個圈先，懷緬一下啦。咁睇有啲咩玩啊？咁呢度最主要就反而唔係好多夾公仔機喎，即係好多呢啲實體機啊。咁呢度就有兩架車仔喎。咁呢部兩架車仔都貼住咗回廠代運啦。咁呢啲機其實而家仲有幾多小朋友會玩呢？但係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嘅集體嘅童年回憶啦。咁原來呢間都係有波波池嘅分店啦，即係以前都應該都好多人中意呢間分店。呢類型嘅分店其實真係買少見少，香港地方咁細，但係冒險樂園如果間間都要有波波池嘅話，其實都幾難搞。同時間上網查一查先知，原來呢間分店原來咁巴閉。例如2018年嘅 post 就有講最高 VS 最大嘅分店啦，講緊最高嘅滑梯啦，同埋新界西最大嘅彈跳迷宮。咁當年嘅對手就係屯門蝴蝶分店啦。咁老實講，我係未去過屯門蝴蝶嗰間嘅，最近好似暫時關閉咗要裝修啦，所以有機會都可以去睇睇嘅。咁睇翻網上嘅資料，原來呢條滑梯真係幾長啦，但係我冇影到俾大家睇，我睇到嘅。咁我哋見到就有兩個人喺入邊玩緊啦，咁都未剩到拍烏蠅嘅。咁睇下個收費係如何先啦。原來係50個俾一個鐘，但係應該價就唔同嘅。咁同大家講翻，我今日嚟嘅時間係平日，大概下晝3點鐘左右啦。咁呢度果然係屋村嘅舞機啊，好多呢啲舊機。哇！見到呢部栗鼠機超級舊，以前細個嗰陣會喺西九龍9樓玩呢部機，好好玩。如果大家知我講邊部嘅，自然會知道啊。我完全冇諗過會見翻呢部嘢啊，好誇張。咁呢邊開始見到有啲 pack 晒箱啦，咁可能都係準備好，已經係搬去麗島或者係入翻廠，唔知啦。咁就要睇下佢，但係佢冇公佈嗰張紙出嚟，所以我唔知啦。咁呢度睇翻真係有好多舊機喎，其實即係雖然有呢啲新嘅東海龍珠啊，但係同時都有好多舊機。呢個角落頭都有啲舊機喎，其實例如呢部恐龍機，其實都係以前西九嘅回憶啊。我接觸嘅都係西九啦，其實所以其實係真係超級多舊機。咁我哋睇埋另一邊啦，咁呢度都有部新嘅唔知咩機啦，其實。咁我哋再睇下夾公仔機有冇筍貨啦，但係其實講真都唔期望有啲咩好嘢夾噶啦。咁見到呢啲推嘅機其實都好多人，即係好多貨都未清得晒啊。咁我哋睇下啲細機有冇嘢夾啦。咁見到咧，呢度其實原來有個嘢可以夾喎，即係佢係上咗擋板啦，所以又試一試佢咩料，睇下執唔執到雞。咁呢度揈一揈爪先啦，試下睇下包唔包得住，但係發現哇，完全包唔住，同埋唔知係咪冇力啊！咁即刻放棄啦，直接再見。咁呢度再睇埋另一邊嘅細機有啲咩夾啦，多數都係呢啲 Chiikawa 嘅嘢夾喎。咁呢度呢，未見過咁高嘅呢款機，又幾搞笑，呢部 Spin 嘅機啦。咁以前舊款嘅呢啲篤機嘅台啦，即係要篤隻公仔落去啦。咁望埋呢度竟然有呢啲大嘅台式機嘅，咁呢啲位一定要俾一俾面佢試下咩料先啦。咁有隻 Peppa Pig 咁就試下夾啦。最近擋板發現呢部機呢，就要睇下先。哇，原來冇易收呢部機，咁唔對路啦。雖然我自己都數錯拍同埋預錯位，但係佢係完全冇力咁啊。台式機最好有易收先會容易啲玩啦。OK， 即刻唔玩走人先啦呢啲位。咁我哋繼續行去夾公仔嘅後面先啦。咁發現好多長輩喺度打躉喎。OK，佢哋留守喺呢個推引機嘅區域啦。咁可能過咗幾日呢，佢哋就要揾個新地方打發時間啦。因為呢間應該做多幾日真係會執笠啦。到時候就冇得又坐又嘆冷氣又有得玩啊！咁呢個對於街坊嚟講呢，可能唔止係一個樂園咁簡單啦，更加係一個聚腳點啊！咁其實呢，我哋就望到大家如果對呢部哆啦 A 夢車有印象嘅話，就會知道其實係以前啲童年回憶啦。西九以前都有呢部機嘅。其實呢間分店唔係想像中咁多嘢玩，尤其是係夾公仔真係好少，反而其他推銀嗰啲機會多啲啦。咁其實今日都係純粹同大家懷念下呢度，俾佢嘅最後一面俾大家睇到啦。因為平時真係冇咩機會入嚟青衣呢邊啦。對於九龍市區嘅人嚟講，真係太唔 friendly。咁呢張相其實就係網民分享嘅，就係呢間分店最後嗰一日清場嘅時候影啦。咁拍攝嘅時候呢，其實呢都已經係26號噶啦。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呢間充滿回憶嘅分店其實應該已經正式落幕啦。咁如果上翻佢哋嘅官網睇呢，其實已經係揾唔到呢間分店啦。咁如果 Google 佢嘅話，佢仲會顯示到，但係撳入去是但
一條 link 咧其實都已經揾唔到噶啦。而青衣呢個區域都淨係剩翻青衣城嗰間啦。咁我當然都有去青衣城嗰間分店睇下啦，真係超級細間，唔知點樣食埋呢間嘅生意。其實咁講多少少資訊啦。咁呢間分店呢，以我所知就係2018年就入嚟呢個鋪位嘅。咁之前都係一啲好似係一個 Living Plaza 啦，同埋戲院啦，好似收到風話咁，跟住再變咗做冒險樂園啦。咁之後呢，就更加唔知啦。咁好啦，咁其實呢間分店咧都正式落幕啦。咁評價嗰啲我就唔做啦。今次因為大家都唔會有機會可以玩得翻呢間分店。咁今次呢條片呢，其實同上條片就有啲唔同嘅，因為上次嗰條片呢，純粹係搬鋪啦。咁但係今次就係真告別啦。咁所以個感覺其實有啲唔同嘅。但係呢間屋邨商場嘅分店都比我想象中好啊！嚟到呢度真係好似翻咗去幾年前咁啦。佢唔係主打夾公仔啦，咁反而係有翻以前冒險樂園嘅感覺。而家嘅冒險樂園已經係唔同晒啦，越嚟越多夾公仔機啦，好似有啲忘記咗佢哋嘅初心咁啊！咁對於青衣嘅街坊嚟講呢，可能係少咗個地方娛樂啦，比較可惜。但係對於屋邨商場嚟講，又真係難撐落去啦。咁之後有機會呢，都會同大家睇多啲比較舊式嘅冒險樂園去懷舊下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睇或者想睇多啲呢啲類型嘅懷舊啊告別式嘅影片呢，記得留言話我知。咁如果大家知道有啲咩分店就快執笠或者搬鋪嘅話，記得即刻報料俾我，等我衝去記錄佢哋最後一面。咁咧呢張相其實就係我今日喺網上討論區見到噶啦。咁就係話啟德體藝館啊，定係零售館嗰間嘅冒險樂園呢，原來就快開啦。因為佢已經係剝晒嗰啲裝修嘅嘢啦，其實入邊係已經有晒機噶啦。咁所以應該係呢一兩日咧就會開噶啦。咁所以我呢一兩日都會去拍片實測俾大家睇嘅。咁如果如無意外咧，下一條片咧就係呢一條片嘅實測，或者係 Namco 嘅實測啦。冇錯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咧就喺下面 like 留言同埋記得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咁大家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